Mummy Race 有節，所以我哋今日又嚟玩呢個遊戲啦。因為我整咗一啲嘢，所以我砌咗呢間嘢啦，加埋呢間嘢。哇！然之後呢度都有更新，呢度就都有更新咯，呢個嘢。呢度就更新咗個樓梯，加埋呢度都有一個樓梯，但係冇用到。然之後入到去就會見到一個豐富嘅 base 啦。之後呢個就係樓梯爬上去，樓梯爬上。呢度我記得呢度有更新，呢度4啦，同埋呢度4，加埋有一個樓梯更新咗。咁就快啲抽寵物啦，因為我而家好少錢喎，因為啱啱 rebirth 過嚟。如果得到一啲 pro 嘅嘢，A 倍啦，8倍啦快啲啦，8倍啦所以呢個又可能會抽。快啲！我要錢啊！0分鐘，我77K 啦喎，我77K，可以買一下，因為而家啱啱唔小心 rebirth 一下，我差呢個1,200,300K 喎，我諗好難嘅。1.300K 嗰啲好難抽啦，要難抽有好多錢先買到。因為平時我都唔 spare Robux， 因為聽日我唔得閒，我聽日就要返學打羽毛球。所以我爸爸就俾咗一個球拍俾你哋睇下，佢俾我嘅球拍係咁樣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就係咁樣啦，各位。呢個就係我聽日要用嘅，我聽日要用喺學校嘅嘢，所以我要擺翻入去先。我唔記得講啦 ，like and subscribe 之後玩啦。no way， 180。Oh my god， 100幾K啦喎！我而家好 rich 啦，我而家終於變成 rich 啦，我唔想再變成 poor 啦 ，I'm not poor。我勁啲嘅寵物寵物好難抽，因為我而家喺度喺 on server，如果你想睇我名睇啊，如果你想加我好友嘅話寫呢個名，呢個就係我嘅名啦 ，OK，ABWJFJJFJDJ99，呢個就係我嘅 account。
打開了郵件。喲喂 ，Turtle，我要你嘅 Turtle， 多謝你 Turtle。No， 如果呢個可以去到呢999點，去到999，可以去到999次嘅話就好啦。我睇佢有110喎，繼續建設呢各位，30 Frog of Reflect。我睇佢有，Oh my god！點解會有個落住2蚊？正常啦。乜嘢嚟㗎？2.4Q， 乜嘢嚟㗎？2.4Q， 哇，咁勁㗎！對唔住啊，我買唔到你。Oh my goodness！ 你嗰個係最勁嘅，最勁唔係最勁，最勁嘅第3個嚟㗎。Oh my goodness！呢個咧冇用嘅，但係呢個可以幫我咧裝修嘢啦。我裝修嘢，係啦，70幾K。我哋咧抽到去，我有錢買加埋係勁嘢咧，我哋咧影片就會結束噶啦。OK？ Oh yes! Oh yes! Oh my goodness! 大家就拍到呢度。如果咧你中意呢個 video 咧，就 like and subscribe。如果唔係佢 sad，拜拜各位，哈哈。